1、2、3，好呀。Good boy，過嚟啊！嗱，話咁快，小吉嚟我哋屋企已經半個月有多啦。我哋亦都慢慢學識同佢抹身，以及同佢梳毛嘅。不過最近我哋要開始適應狗狗一個最常見嘅行為，就係拆家行為啦。嗱，俾大家睇下呢個就係小吉嘅作案現場啦，粒粒咁亂啊，真係，唉！嗱，拆完家之後呢，佢係知道自己做錯事嘅喎，所以一旦見到我想教訓佢嘅時候呢，就識得揾定匿嘅咯喎。有時呢，佢會乖乖地咁坐喺我旁邊嘅喎，咁其實原因呢，好簡單嘅啫，就係知道有嘢食啦。守株待兔成功，終於等到親手帶來的美味啦，yummy yummy。嗱，同我哋熟絡咗之後呢，小吉就成日都想爬我哋嘅大髀嘅喎。咁啊，見佢爬得次數多啦，就間唔中俾佢上下大髀啦，我又可以擼下狗，幾好。好啦，呢一期嘅新手養狗日誌就講住咁多先，下次再同大家分享更多養狗嘅感受同心得，亦都歡迎各位喺留言區評論交流分享嘅喎。